如果你將會申請美國嘅大學嘅話呢，你一定要留意呢個 video 啦，因為我嘅 advice 一定會幫助你增加你嘅錄取率。申請美國大學最煩嗰樣嘢呢，唔單止係佢哋有好多唔同嘅申請文章，仲要係佢哋嘅申請系統呢係唔統一嘅。咁唔單止係咁啊，佢哋仲有好多唔同嘅截止日期，同埋好多唔同嘅申請嘅模式。例如啦，第一個截止日期咧係11月1號，就係提早申請嘅截止日期啦。咁第二個截止日期就係11月30號啦，係加州大學 University of California 嘅常規申請截止日期啦。1月1號至到2月1號咧就係常規申請嘅截止日期啦。2月1號之後咧，仲有好多學校咧係滾動性申請嘅。喺呢個 video，我唔單止會同你哋講解呢啲嘅申請模式有啲咩嘅分別啦，我仲會教大家如果喺申請5至10間學校嗰陣時咧，點樣去分配呢啲學校喺申請唔同嘅模式裏邊，咁同埋利用呢個策略咧去增加大家錄取率。咁首先講一講常規申請 regular admission 先啦。固然之就係話一個好 regular 好常規嘅申請嘅模式啦。除咗 University of California 加州大學喺11月30號截止之外咧，其他好多唔同嘅大學咧，多數都會係1月1號或者打後咧截止嘅。咁有啲學校咧，甚至乎係遲到可能2月中、2月15號截止都唔定嘅。遞交咗常規申請之後咧，大概會喺3月或者4月份就會收到結果噶啦。咁我亦都好快講一講 rolling admission 滾動性申請係啲乜嘢啦。咁滾動性申請咧就係話一間學校咧係原來係冇 deadline 嘅，即係話咧佢喺 open 呢個 application 即係9月份打後咧，你哋都可以陸續去遞交申請。咁呢啲學校咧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嘅 basis 啦，咁就係話你一交咗個申請之後咧，佢哋有時間去 review 你嘅 application 咧，就會俾到一個錄取結果嚟嘅。咁好多時候咧，呢啲 rolling application 嘅學校咧，係直至到12年級，即係話我哋嘅 Form 6啦，係直至到5月份或者6月份咧，仲收緊生嘅喎。咁而家就講到大家最關注嘅就係提早申請 early admission。咁美國咧有400多名嘅大學咧，現時咧都會有 early admission 提早申請嘅一個方法嘅。咁咩叫 early admission 咧？好概括咁樣講咧，就係話學校咧係容許學生比起 regular admission 早1-2個月咧去遞交申請，而同時間咧亦都早1-2個月咧係收到 result 嘅。咁大家家長咧而家一定係好好奇㗎啦。咁係咪一定係提早申請 early admission 就係增加到我哋嘅錄取率嘅咧？咁又唔係嘅，因為其實 early admission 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plan 嘅，而呢啲唔同嘅 plan 咧都會影響到咧學生嘅錄取率嘅。咁我首先講下咧提早申請其中一個 plan 啦，就係 early action 啦。咁我講解嗰陣時咧可能會 throw 好多唔同嘅 terminology 啦，大家咧可以翻嚟咧再慢慢去參考翻呢啲 terminology 嘅意思。咁 early action 咧，佢其中一個特質咧就係佢係 non-binding 非約束性嘅。咁即係點解咧？就係話當你去 through early action 去申請一間學校嗰陣時咧，人哋收咗你咧係你唔一定要去嘅。咁而喺提早申請咧，另外一個比較最 popular 嘅一個選擇咧就係 early decision 啦。咁同 early action 一樣啦 ，early decision 咧大多數咧都係11月1號截止嘅。咁而佢哋嘅 result 咧都會係12月中至到1月份咧係公開嘅。咁但係有啲咩唔同咧 ？early action 咧係唔受約束嘅一個 agreement 嚟嘅，就係話人哋收咗你，你唔一定要去。但係 early decision 嘅話咧，你淨係可以申請一間學校，而人哋收咗你咧，你係一定要去嘅。有一樣嘢咧叫做 ED2 嘅。OK， 頭先講咗 ED 咧，就係話11月1號遞交啦，咁就12月中啦會有一個 result 啦。咁而 ED2 咧就係話 OK， 佢係常規申請嘅截止日期，即係1月1號截止啦。咁但係咧，亦都係同常規申請一樣咧，3至4月出呢個 result。咁只不過咧，佢同常規申請一個唔同之處咧，就係佢係一個約束性嘅一個申請啦，就係同 ED1 一樣啦。你報咗呢間學校咧，你係一定要去呢間學校嘅。咁而 for ED2 咧，通常就係話大家如果喺 ED1 嗰度失手啦，通常呢啲情況咧，佢會有2個 option 嘅。一個 option 就係直接拒絕你啦，即係如果你啲分數咧係真係達唔到，或者佢係唔中意你嘅。但係啦，如果嗰間大學即係你 ED1 間大學咧都幾中意你，但係有第二啲人咧係高分過你，暫時唔收你住啦，佢會將你擺喺 regular application 個 pool 嗰度。咁 at this point 咧，你哋就可以去諗啦，就係話 for 1月1號嘅申請啦，你哋會唔會咧去再揀第二間學校咧去報呢個 early decision 2？咁如果你問我哋啦 ，early action 定係 early decision 咧，對於申請學校咧係更加有幫助嘅話咧，咁我可以 no brainer 咁同你講咧，early decision 咧係會有優勢嘅。
點解呢？因為人哋收咗你呢，你一定要去呢間學校。即係咩意思呢？就係話你基本上呢係同呢間學校呢示愛，就係話你收我嘅話，我無條件一定會去呢間學校。就算呢個劍橋牛津呢收咗我之後呢，我都一定會去你間學校嘅。咁但係啦 ，early action 呢，雖然你都係早咗去申請，早咗去收 results 咧。其實你可以報晒咁多間嘅 early action 都得嘅喎，咁點解 between early action 同埋 early decision 咧係咁大分別呢？而點解學校咧會比較係通過佢哋嘅約束性嘅一個申請咧嘅申請者嘅學生咧係比較中意佢哋嘅呢？咁大家咧要去明白咧，每間大學咧都會咧係有一個統計咧，就係話關於一個叫做 yield 嘅嘢嘅。OK， 咁好簡單講明咩叫 yield 啦。yield 就係話每一年咧一個招生部咧都會計算一下，就係話咧佢哋發出嘅一啲嘅錄取信，有幾多個學生咧係最後咧係接受佢哋嘅錄取而去 attend 呢間學校嘅。呢樣叫做 yield 嘅嘢咧係直接影響到一間大學咧嘅聲譽啦，同埋佢嘅排名嘅。咁可想而知啦，如果你係哈佛，如果你係耶魯嘅話，咁你嘅 yield 一定係好高噶啦，係咪？如果哈佛俾個錄取你，right， 你一定唔會唔去啦。OK， 咁換句話咧，就係話點解 early decision 係咁有優勢咧？因為佢令到嗰個學校去確保到自己個 yield 咧係一定會100% for 每一個學生。咁提早申請咧，其中一個最 confusing 嘅嘢咧，就係話有啲學校咧，佢哋嘅提早嘅申請嗰個模式咧，唔係叫做 early action， 亦都唔係叫做 early decision， 佢哋叫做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嘅喎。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雖然呢個咁嘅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咧係唔約束性嘅，就係話 OK， 你 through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報一間學校嘅話咧，佢收咗你之後咧，你唔一定要去嘅，但係你只可以通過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報一間咁樣嘅學校。咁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去分別呢？因為咧有好多最 top 嘅學校，例如史丹福大學、哈佛、Princeton 咧，都係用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嘅。我哋嘅建議就係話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同 early decision 咧嗰個優勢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嘅，差唔多嘅。點解呢？因為你只可以揀一間。當你只可以揀一間嗰陣時咧，即係你同佢時間耐啦。即係你特別中意佢，你係最中意就係佢啦。OK， 咁好概括咁樣講啦，通過呢啲唔同嘅提早申請咧，一定係會對學生係有一個 advantage 嘅。呢個 advantage 咧係好簡單，就係一個 show interest， 係對於大學咧係提早咧同佢哋講，喂，我好有 interest 喎。咁但係頭先咁講咧，唔係所有嘅提早申請咧都係一定係對於你嘅情況咧係有優勢嘅。例如啦 ，for early action 啦，有啲咩人係去報 early action 嘅咧？我可以講絕大部分嘅學生咧，點解會去報 early action 咧？係因為佢哋會想係通過 early action 去報一啲對於佢哋嚟講咧係比較保底嘅一啲嘅學校，而通過呢個 process 咧，佢想早啲咧喺12月中或者1月咧係攞到一個定心丸，就係話 OK， 我入到呢啲咁嘅 safety school 啦，咁我1月1號咧之後去再衝一啲比較難少少入嘅學校。咁所以咧，如果你咧11月1號之前咧，嗰啲 SAT 成績未搞好啊，未準備好成個申請第啲嘅材料嘅話咧，或者啲文章未 perfect 好嘅話咧，咁你就唔應該咧走去特別去推呢個 early action 嘅 option 啦。唔係話你早啲去排隊咧，就一定會有一個優勢嘅，而係就係話 OK， 如果你早啲準備好晒所有嘢，你早啲去排隊咧，咁你就會早啲會有個機會咧去得到人哋嘅錄取啦。相反嚟講咧，early decision 或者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嘅話咧，你只係可以揀一間學校。咁喺揀呢間學校嗰陣時咧，大家要明智少少啦。大家唔好亂咁就係話淨係睇排名啊，然之後就揀一間你哋最 dream school 嘅一間學校。因為實際嚟講咧，雖然 early decision 或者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咧係真係會提升到你哋嘅入學率少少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嘅 SAT 或者你嘅 GPA 咧，係遠遠係低過呢間嘅 ED 或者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嘅學校好多嘅話咧，基本上你遞交呢個申請，人哋都唔會理你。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咧，你就會嘥咗你嘅申請啦。咁當大家去申請緊5至10間學校嗰陣時，我哋點樣可以用呢啲唔同嘅 admission 嘅 system 咧，去增加你嘅錄取機會咧？首先咧，你要 identify 喺呢10間學校裏邊，究竟有邊一間咧係你嘅 dream school 或者你最想入嘅學校，而係唔係話即係爭得咁遠嘅，你係真係可能有機會，但係可能咧成績上邊啊或者 GPA 啊係爭少少嘅。
咁同埋啦，同時間咧，呢間學校咧錄取咗你之後咧，你係一定會去嘅。咁好明顯啦，你哋可以將呢間咧就係揀喺 early decision，或者如果佢係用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嘅話咧，咁你就會用呢間去報啦。OK，咁11月1號嘅截止日期咧，你就會有一間 ED 或者 restrictive early action 啦。咁另外啦，我都會建議，如果你有10間學校嘅話咧，你抽出3至4間咧係用嚟去報 early action 嘅。咁而呢3至4間咧，我會建議咧係比較保底少少嘅 choice 嚟嘅。如果呢個 strategy 係做得最好嘅話咧，咁而係你係非常之 fortunate 嘅話咧，咁我都希望大家咧喺12月中或者1月份咧係收到 ED 嘅一個錄取信息啦，咁你就基本上乜都唔使做。咁但係如果唔係啦 ，unfortunately 咧，你個 early decision 咧係冇收到你嘅話咧，咁你喺常規申請咧就應該咧去報埋咧你其餘個 school list 裏邊嗰啲學校嘅。咁滾動性申請咧係幾時用嘅咧？咁好坦白嚟講啦，大部分係提供滾動性申請嘅學校咧，都係一啲嘅公立學校啦。咁同埋咧喺排名上邊咧未必係最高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咧，大家都要去留意一下啦。就係話 OK，如果你係不幸咧喺提早申請、喺常規申請咧都失手嘅話咧，咁唔緊要嘅，仲有學校會收嘅。OK，除咗呢個 community college 嘅一個 option 之外啦，滾動性申請咧，亦都係會有啲嘅 decent 嘅一啲嘅大學嘅選擇啦，而可能你會有一個意外嘅收穫嘅。頭先就好概括咁樣講咗美國嘅大學嘅唔同嘅申請嘅截止日期同埋申請嘅模式啦，同埋一啲好綜合性嘅一啲嘅申請嘅策略嘅建議啦。咁但係除咗呢樣嘢嚟講呢，其實前提就係話大家要喺申請文章裏邊啦做準備啦。當你報10間學校嗰陣時咧，你係寫緊15至20篇文章嘅。除咗呢樣嘢啦，就係你哋啲 SAT 啦、學校成績啦、課外活動嘅安排啦，你成個申請嘅策略咧，都係圍繞住咁多唔同嘅嘢嘅。如果你對於申請美國嘅大學嘅策略咧，仲有啲咩問題咧，可以直接喺我哋嘅 website 揾我哋會隨時解答你。多謝你哋嘅支持，我哋喺下一個 video 再見。